呢個浮呢個 OK。呢個係靜水。靜水。OK，係啦，清翻晒。不係，OK， 普通水啦。跌咗啦。OK， 呢個唔係淨水嚟嘅。OK。你試咩啊？OK。講下兩個 features 點樣去用啊 features 呢度係一個分流器啦，分流器就水由呢度出，入咗去個濾芯之後咧就出翻嚟，咁就喺呢度出翻嚟咁樣啦，係啦，成個flow就係咁樣流。OK， 呢度兩個啪啪掣喎，咩意思啊？呢個啪啪掣就係個分流器啦，你開咗個龍頭之後咧，呢個向下咧，咁啊正常係搣打水啦。咁你咁樣扭翻佢上去咧，咁佢就分流，就啲水就喺度截住咗，就唔俾佢向下流，就係流咗去呢度。咁流去呢度之後咧，咁佢得呢度呢條路可以行啦。咁就沿住條路經過濾芯，咁就落翻嚟呢度出，咁樣咯。所以佢呢個掣就係攞嚟將個水分流啦。OK。咁呢邊就淨水啦。呢邊就淨水啦。咁你正常廚房開山就都係咁樣開山啦，不過多數就係俾你揀1路水定2路水咁樣咯。OK，明白。